佢哋身上有咁多閃亮嘅光芒，實在令人喜愛同尊重。動力嘅泉源，新生代偶像嘅魅力。Super Idol Chat Super Chat Idol Chat 偶像名人堂。好啦，有一個星期啦，嚟到 Super Idol Chat Chat 嘅時間啦。咁啊，當然呢個節目咧，亦都邀請好多香港嘅朋友啊、藝人啊嚟到我哋空氣中咧，同我哋傾下偈之餘咧，講佢哋嘅近況，亦都咧有新歌派台嘅時候，亦都係趁住喺節目裏邊咧，同大家一齊去了解下首新歌。嗱，近期好多嘅朋友咧都覺得咧喺樂壇裏邊咧，好似靜咗靜啊嚇，可能係年頭嘅關係啦。但係其實咧，暗地裏咧都好多樂壇嘅生力軍咧。慢慢地咧喺預備地係出現咗喺我哋嘅舞台上邊㗎。係啊，咁啊最近呢一位歌手咧都帶嚟咗佢全新嘅派台作品啦。我比較個新歌咧最尾嗰句咧一路 loop 住，我而家仲聽到，我覺得我一路 loop 住呢句親不是近啊，一路聽住呢幾個字。但係咧，我係睇到嘅呢個歌名嘅時候咧，少少 sad 啊。通常一睇到有個字叫有限嘅 limited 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咧有少少即係覺得，咦 limited 喎，即係好似好感慨、好無奈咁樣。唔係無限啊，係有限。冇錯啦，我介紹下呢位新嘅朋友同大家認識下啦，就叫鄺星宇 Alex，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叫 Alex 鄺星宇啊。嗱。Alex 咧近期咧有首歌曲派台咧，就叫做《親極有限》啊嚇。嗱，聽到呢一個歌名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少少無奈啊。點解你有首咁悲慘嘅歌曲嘅咧 ，Alex？ 其實開頭咧，Terry 徐浩咧就俾咗2個 demo 我嘅，跟住之後咧，其實我第二首 demo 我都未聽啊。我第一首 demo 聽佢咧，我就要佢啦，因為咧唔知點解佢俾我嘅感覺就係、是，哇，好 sad 啊！即係佢 demo 佢得個琴啦，同埋得個人聲啦。佢俾我感覺就係、是，我聽完我大概3次啦，我就俾我就寫咗兩句嘢俾阿林寶填詞。我就寫咗話無論點都好，我都會同你一齊，直至到你放棄為止。係即係呢一首曲嘅俾我感覺就係咁啦。跟住林寶之後填咗呢一份親極有限嘅詞出嚟啦。嗱，一首歌曲咧幾無奈幾悲慘嘅，但通常我知道好多嘅藝人，我哋去做訪問嘅時候咧，好多歌曲咧係表達佢哋嘅心聲嘅，即係話係自己嘅故仔嚟嘅。咁呢個故事會唔會係你自己個人嘅故事、個人嘅感覺，而係有呢首歌曲嘅誕生咧？其實都係個人嘅。都叫個人故事嚟嘅，因為咧，我本身想寫一首歌就係講戀愛腦啦。我本身個人都好戀愛腦噶，所以我係唔可以邊拍拖邊做嘢噶。所以呢一首歌大概其實都叫大家唔好戀愛腦嘅。即係要有少少都係要喺自己要清醒咯，係啦，要清醒同埋要做自己咯。呢個好緊要，我覺得。點解你會咁嘅感覺唔好咁戀愛腦啊？即係點解會有咁嘅概念咧？因為我個人嘅故仔咧，就係、當你戀愛腦嘅時候，你付出好多。如果人哋唔係真係中意你，或者係唔係真係珍惜你嘅情況下咧，佢係消耗緊你，用緊你咯，即係類似做咯。所以我覺得我要呼籲大家要做一個清醒嘅戀愛腦。咁其實到 Alex 即係收到成個詞啦，成首歌到開始真係錄嘅時候，會唔會都即係好中到自己，或者喺錄嘅時候嗰個情感投射會覺得好似即係好容易就擺到落去，定還是都需要啲時間去再摸索，要去再去感受下咧？我覺得情感方面係容易啲嘅呢首歌，因為咧林寶睇完我嗰2句字之後咧，佢就 feel 到我有一首叫《明年新人不是我》，都係林寶寫嘅。因為佢入面寫嘅明年新人不是我咧，就係講你中意嘅前度要結婚啦，佢就俾個喜帖你。咁呢一首歌咧，佢有少少係下一集咁，就係講話好啦，你而家去你嘅 X 嘅婚禮做佢嘅伴郎，再進一步。係啦，所以就類似我係唱完《明年新人不是我》之後，我代入翻呢個故仔咁樣延伸落去，所以成首歌錄音嘅時候咧，我係覺得感情係容易掌握好多嘅，
同埋但係咧呢一首歌錄音嘅時候咧，我覺得係好難唱，因為佢呢成首歌嘅 range 咧，我覺得係我所有歌最高音嘅一首歌，因為佢對後面咧係一個位係唔係特別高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啱啱好又唔可以去到 head voice， 又唔可以去到 chat voice， 即係佢中間 mix vocal 呢個特別，又唔可以太輕，要用力轉換音嗰啲位咁樣啊。係啊，就呢一個位，我覺得係特別難嘅。我好記得咧錄音嘅時候咧，我哋係前一個鐘係覺得我哋可能要多一日錄喎，跟住咧我哋就休息咗，叫咗一個越南粉食，食完之後唔知點解無啦啦咧間住一招奶啊，啲感覺嚟晒，跟住就無啦啦就我哋係4個鐘之後剔晒所有 vocal 咯，連隨號都係滿意嘅情況下，所以我都好 surprise， 所以呢次都係我人生第一次錄音錄得咁快一首歌。我睇下你所有嘅音樂作品裏邊咧，譬如話明年新人不是我啦，上一次嘅 CX 啦，或者今次嘅親極有限啦，都係同戀愛方面咧係有關，同埋都好無奈或者好悲慘。咁你係咪其實有個系列？雖然係相隔唔係話太過近嘅每一首歌嘅推出嘅時候，係咪一個系列同埋嗰個嘅主題都係向戀愛腦嗰方面係出發嘅咧？我反而係冇真係特登要戀愛腦呢個嘅方向去喎，但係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小心有啲向呢啲方向嘅，因為我本身係用我自己，因為我本身出歌，我唔係即係一定要我要出咩曲風，我要啲咩方向，我係覺得最緊要我當刻我有啲咩感覺想寫俾大家，想覺得有啲咩 message 想俾大家聽，就整一首歌咯。就好似呢一首歌咁，其實我開頭都冇諗過係一首pop 啲嘅歌嘅，因為我本身都好中意啲 R&B soul 啊 R&B 啊，即係好似慢慢咀嚼同埋 CX 同埋俗世情歌都係 R&B 多嘅，所以我覺得都係天時地利人和，無啦啦有呢首歌嚟到我身邊，我就有呢個諗法，就誕生咗呢一首歌啦。但係我聽你之前嘅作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個感覺，即係曲風方面偏向會比較即係抒情少少，或者慢板少少，會唔會想挑戰啲就節奏感再快啲嘅一啲歌曲㗎？會？其實我已經有準備一首㗎啦，但係一直都未錄咋。係我覺得應該會俾到大家睇到另外一面嘅我嘅。非常好，非常好。咁呢一首歌親極有限，亦都有個 MTV 係出現咗啦。咁覺得呢個 MTV 咧幾有意義嘅。雖然我覺得你好孤獨啊，喺個 MTV 裏邊得你一個喺度啦，走來走去。咁其實構思係點樣樣㗎？做呢個 MTV 嘅時候，我哋個構思其實就係成個係一個已經你唔捨得呢個女仔啦，但係你一個女仔一定要走啦，你要揾個出口俾自己。你要點出口咧？咁你就喺街度跑啦、發泄啦。所以呢個 MV 入面咧，我係凌晨2點鐘化完妝之後3點鐘喺條街度跑嚟跑去，差唔多跑咗成個鐘。所以先至有可能喺 MV 入面幾秒或者10秒，我跑步嗰一幕咯。跟住同埋我哋有成個 MV 咧去咗好多地方，差唔多去咗4-5笪地方啦。我哋就係想俾大家睇到，我哋可能有啲 sweet 嘅畫面啦，又或者係我哋去過嘅即係之前回憶翻甜蜜嘅地方啦。所以嗰成個 MV 係好好玩嘅，因為我未試過係凌晨3-4點喺條街度跑步。我都見到你喺社交平台有分享過，即係呢一個隨時跑咗差唔多成個鐘。你一開始已經知道你拍呢個 MV 就有呢個發生，即係要咁樣跑成個鐘，定還是真係去到拍嘅時先知道原來自己要跑咁耐嘅？好似都我其實跑會準備啊！跑呢一 part 我係以為係跑可能10分鐘搞掂咯，點知係跑好耐咯，因為佢哋要揾好多唔同嘅街景啦，又或者唔同嘅方位，覺得邊個位靚啦，同埋夜晚啲燈又好難打啦，所以揾好多個位去拍，所以就好開心，出嚟嘅效果好好咯。咁會唔會消耗到好多嘅能力啊？係咁跑來跑去，你係咪運動健將嚟嘅先？我就唔得啦，係咁跑來跑去。我反而覺得幾好嘅，因為可以消腫啊。因為凌晨2點咧，我係好癲啊！嗰日我係記得咧，我係晏晝4點幾漂完頭髮，唔係晏晝4點開始漂頭髮，漂到10點鐘，跟住翻到屋企食啲嘢就瞓覺，瞓到12點起身，即刻去化妝啦。所以我成個樣係好腫噶。我覺得好好彩，你俾我跑咗一陣咧，消晒腫咯。
Good。嗱咁啊，Alex 啊，其實咧睇翻呢一個嘅出道嘅時候咧，今年你再度係派台歌啦，因為都有呢個 hiatus 都有1-2年啦。咁而家喺樂壇裏邊咧，的而且確咧都係競爭好大嘅。咁你今次再度咧重踏呢個舞台嘅時候咧，你自己嘅期望係乜嘢嘢，或者你嘅目標係乜嘢嘢咧？我嘅期望係其實我最緊要係同自己比賽咯，我唔係想同其他人比賽，我覺得最緊要自己點樣進步咯，即係好似其實我都開始即係可能過去1年我少出啲音樂作品啦，但我覺得係反而係認清楚自己中意啲咩，或者自己想講啲咩故事咯，同埋今年其實我已經準備好出一隻黑膠碟㗎啦，其實我啲相都影埋。係，我相都影埋，應該下一首歌同埋隻碟一齊出噶啦，所以我希望可以到時俾到睇一個我呢幾年出道到而家嘅心情啦，同埋我想俾大家個 message 咯。其實都想知道咧，即係 Alex 喺即係冇即係新歌與新歌之間啊一段時間裏面，即係可能到底有咩準備啊，或者自己另外有冇啲咩嘅一啲事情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即係都同一啲係音樂創作方面有關咧。哇！我有啊，我識咗好多可能唔同嘅音樂人啦，又或者唔同國家嘅音樂人啦，就好似我識咗，因為我之前喺 LA 讀書嘅，跟住又識咗個 LA 嘅華人嘅音樂人，其實我哋都有整啲音樂嘅。所以但係仲未出街嘅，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之後可以俾大家睇到。嗱，而家好多後生仔咧追夢啦、唱歌啦，即係希望能夠將自己嘅心聲係向大家表白咁等等啦。咁啊，隨住歌曲咧俾人聽到，除咗喺社交平台之外咧，最直接嘅方法就 busking 嘅。咁啊，當然好多朋友而家 busking 噶嘛。咁我想問 Alex 喺香港啊或者其他地方有冇嘗試或者係做 busking 呢一個活動㗎？我都有嘗試1-2次嘅，尤其是你講起 busking 咧，其實我上次拍完 MV 咧，其實差唔多拍咗24個鐘啦，跟住之後我係直踩去咗 busking 咯，跟住咧我係唱歌嗰陣時都冇乜嘢嘅，即係覺得好精神，因為我啲嗰啲叫咩啊，腎上素好勁啦嗰陣時，跟住但係咧 busking 完唱完歌啦，食飯嗰一刻咧，我去廁所翻嚟咧，係隻腳有啲飄飄地、軟軟地咯。跟住我坐低食飯嘅時候，我個經理人望住我，你做咩啊？我話我唔知啊，我好暈啊。跟住就即刻翻屋企瞓覺啦。其實呢一種高強度嘅工作，即係可能即係24小時或者再長時間，即係以往係咪都有咁樣發生過？但係其實即係今次叫第一次真係感覺到，即係做完嘢之後開始真係個人好似有少少身體上面有少少反應喎咁樣。我覺得有時拍戲都會嘅，但係我未試過係拍完嘢之後即刻去唱歌咯。但係我覺得好好，因為好中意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啦，同埋做藝術嘅，所以真係做嘅時候完全都唔攰咯。就好似其實我嚟緊呢一首歌咧係有個微電影嘅，係完全唔可形象，我係做一個殺手。即係我係一個昆蟲嘅殺手，我唔係一個人嚟嘅，我係一個殺手嘅昆蟲。跟住咧，但係咧，我哋係拍咗4-5日，但係晚晚都係凌晨6點鐘收工，晏晝開始拍。但係咧，我覺得最癲嘅係我完全都唔覺得攰咯，第一上車就即刻秒睡。你真係投入去享受嗰個工作嘅內容咧，你就嗰個人嘅精神，你就一路維持住落去嘅。係啊，所以我覺得熱愛一樣嘢真係好緊要噶，即係揾到一個熱愛嘅嘢做，又可以做你職業咧，係真係我覺得係一個好榮幸嘅事情。嗱 backtrack 翻少少啦，咁當初若干年前你點樣接觸到呢個行業，入到呢個娛樂圈嘅咧？哇！真係我覺得係好神奇啊！即係我當刻我覺得好似發夢咁咯，係真係好似我之前喺讀書翻嚟啦，其實冇幾耐。跟住之後可能半年左右啦，其實我都迷茫緊做緊要做啲咩嘅。跟住無啦啦有一日飲茶 ，exact 其實係即係食點心嗰啲飲茶。跟住咧，我嘅唱片公司嘅老闆就喺隔離飲茶，隔離台飲茶。跟住行過同我一個 friend say bye bye，跟住坐低傾咗幾句之後咧，我又搭嘴傾咗幾句，之後就我哋音樂理念好啱啊！跟住即刻叫咗我去 office 度傾下偈，跟住 meet up 咗幾次之後試咗音就入咗行咯。
我成件事好似發夢咁，我成世都未諗過係咁樣入行咯。你咁喜愛音樂啦，啱啱讀完書啦，有冇諗過真係向住音樂呢個路線嚟做你嘅職業㗎？定係即係因為咁奇幻嘅緣分裏邊先入到呢行？會唔會諗緊會話即係向住呢個方向去做呢個嘅歌手咧？之前我都有學音樂嘅，學唱歌啦。跟住我讀中學嘅時候咧，我都諗住報啲音樂校嘅。跟住好彩地咧，我入咗啲傳統有名啲嘅大學。跟住屋企人肯定唔放過你啦，所以我就入咗去嗰啲大學啦。但係咧，我讀咗一個 quarter 係讀 business。但係我真係頂唔順啦，我自己偷偷地轉咗一個科目，就係讀藝術啦。我係本來讀音樂，但係佢啲音樂係比較古典少少，我唔係好中意嘅。所以因為我讀藝術，我覺得點都會關於 MV 啊，可能 CD cover 呢一啲嘅 artwork， 所以我最後偷偷地冇講俾屋企人聽，就轉咗呢個 major。咁我都正想問你啦，香港嘅父母親咧比較上即係傳統少少噶嘛，送得自己嘅仔去外國讀書嘅話，冇理由叫佢翻嚟去娛樂圈發展噶嘛，但係希望自己嘅仔咧揾份穩穩陣陣嘅工作，咁啊賺啲錢，咁啊養家活兒，咁啊最開心。咁但係當初你決定係從事娛樂啦呢個嘅工作嘅時候，咁你屋企有冇反對定係全力支持啊？我同我媽咪咧，其實就好親嘅，即係好似 friend 咁，即係無論有啲咩事發生，我都會講俾佢聽啦。可能有啲朋友嘅八卦，我都會講俾佢聽啦。所以我媽咪係好全力咁樣支持我，佢話你揾到你想要做嘅，梗係試下啦。你後生，你唔試唔通老咗先嚟後悔咩？但係我老豆咧，佢係一個傳統啲嘅一個男人啦，佢唔會拒絕你，但係佢又唔會支持你，佢係話。好啊，即係呢啲咧，但係我都 feel 到佢係內心係支持嘅。點解咧？我係有時咧，可能好夜嘅時候，我睇到佢睇我 MV 咯。但係佢唔會喺我面前聽我歌或者睇我嘅 MV 咯。我又想問你 Alice 一樣嘢啦。嗱，如果當初咧你未有呢一個緣分加入呢一個嘅即係音樂行列嘅話咧，你會唔會諗過咧？嗱，而家好流行叫追夢啦，參加一啲嘅比賽啦，或者到今時今日你嘅心態都好啦，會唔會諗緊參加一個真人 show 啊，或者一個嘅音樂比賽啊等等咧，去令到你知名度更加提高啊，或者希望能夠藉住呢一個嘅比賽，即係講翻以前啦嚇，成為一位歌手，你會唔會參加一啲嘅比賽咧？我覺得我會啊，但係咧我個人係比較怕醜嘅，但係我細個我都有參加過嘅，跟住到可能慢慢大個咗，大學畢業咧，即係越大個咧係越冇信心啊，因為有好多嘢驚啊嘛，又驚自己唱得唔好啊，又驚自己台風唔好啊。反而我係覺得，又或者我之前啱啱出道嘅時候咧，我覺得我顧慮太多啊，同埋或者我做訪問講嘢啦，我都會好驚啊。但係慢慢，我覺得其實乜都去試啦，試下其實係無妨，係咯。因為我覺得，就算你唔成功，其實都係一個經驗啊！你享受，其實都好享受，我覺得。咁今時今日，你會唔會有機會？如果有機會嘅話，你會唔會真係去參加個比賽，去令到自己更加拿捏多啲嘅經驗咧？我覺得我如果有機會去喎，會，我會想試下，因為我覺得有啲嘢逼一逼我咧，可能我會有啲咩新 skill 咧，會出嚟啦。即係好似打機咁無啦啦，new skill。其實都想問咧，即係 Alex，即係而家都喺樂壇一段時間啦，有冇即係有啲感悟，覺得哇最大嘅挑戰係邊一樣嘢咧？我覺得最大嘅挑戰啊，係我之前係。即係我未入行之前，又或者準備入行嘅時間，咪要整歌嘅。整歌通常都要講俾即刻監製整首咩歌噶嘛。我本來係以為係好明白自己要啲咩嘅人，但係其實當你真係整嗰日，我又冇經驗咧，我係好似係唔了解自己喎。原來係慢慢經過呢幾年咧，我係了解自己。哇！原來我係啲咁嘅人嚟喎。我係天秤座喎。我夜晚係一個好 emo 嘅人。
跟住我朝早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喎，咁我就往呢啲方向去講俾人哋聽，我啲咩人或者我俾啲咩 message 俾人哋咯。即係好似我可能再細個啲咧，我係完全唔知道我想表達啲咩喺歌度，但係好開心呢幾年我識咗好多唔同嘅監製，好多唔同嘅音樂人咧，我就會學識咗點樣用我嘅個人故仔或者個人感受去喺我嘅音樂作品度。如果有人問你，或者我哋問你，你係咩類型嘅歌手嘅話，你會點樣答啊？即係話你究竟係一個所謂定位啦，自己定位係情歌啊，定係諗住會多方面發展啦等等咧？我覺得係冇定位歌手，因為我啲歌其實都冇一個好，即係我啲歌都係 R&B soul， 又 K 歌，又可能有啲 pop 嘅 R&B。其實我係冇任何一個定位嘅曲風嘅，就好似而家其實好多人都做好多唔同嘅嘢啦，係即係 social media 都做好多唔同嘅嘢啦，所以我覺得唔使刻意俾自己一個定位，反而有時太多框框會框住自己，填唔出個框框做嘢咯。因為有時我可能作曲或者同啲 MV 傾個 MV， 我想要啲咩嘅時候咧，我都唔會俾個框框去框住大家去做一定要做啲咁嘅嘢出嚟。因為我覺得如果大家都有框框咧，好難跳出呢個框框去 create 一啲 art 出嚟咯。嚟緊會唔會仲有一啲咩嘅形象或者咩嘅音樂，你會係都想挑戰下、嘗試下咧？哇！我好想跳舞啊！係。因為其實我好想跳舞啊，因為我已經準備咗一首跳舞歌啊，但係咧，我覺得我要 ready 好啲就俾大家睇。其實個 demo 已經收咗噶啦，跟住我係而家仲等緊份詞，同埋仲未開始錄音咯。但係我已經係開始籌備緊呢一件事情。但係而家最快會出現嘅嘢就係我日碟咯。咁即係你都會諗住向跳唱方面咧係進攻噶咯喎，係咪啊？我係想咩都試下，趁後生。我覺得你唔試，你唔知道你咩嘢好噶嘛。所以我覺得想咩都感受下，再睇下咯。咁如果有機會俾你選擇過，你想做一個獨立歌手定係入一個男團咧？我都講起呢一個話題，我呢排同我經理人，因為咧我新人年嘅時候咁啱就 COVID 啦，就好少機會去表演啦。我話哇，如果有機會做新人就好啦。跟住我話不如我做個 boy band group 啦，咁就可以做新人喎。所以我覺得我係搏佢嘅。咁除咗音樂之外咧，即係我都知道其實Alex 都嘗試咗好多唔同嘅範疇嘅，即係喺娛樂圈嘅工作啦。微電影有試過啦，甚至乎我見到有舞台劇喎。其實嗰個係我想知道，即係嗰個過程又係點樣？你自己感覺係點樣？參與舞台劇或者參與微電影，你自己感覺係點？我覺得舞台劇同微電影係同唱歌真係好唔同。微電影咧就係因為你可以 NG，所以但係你都要前期係你要學好多，即係你學識個角色，你分析個角色就好似我哋唱歌咁樣。但係舞台劇咧，我覺得真係好考反應啊！因為有時會突然之間唔記得台詞啦，突然之間可能個道具爛咗啦，你要俾好多即時嘅反應。就好似我上一次嘅舞台劇咧，其實我係差唔多倒數2個禮拜臨時換咗個角色㗎，因為係有個人病咗，所以佢臨時要全部角色重新換過。跟住咁啱就係我嗰個角色俾人換咗啊！我就轉咗做另外一個角色，就係完全同我唔同性格嘅角色。我係一個古惑仔有時。跟住咧，我係唔知靠意志力咁樣1個禮拜背晒所有台詞啦，要跟住重新學過啲排位啦、行位啦，同埋我覺得好彩係有好好嘅老師啊 Ben Sir 去教我點樣喺舞台度同做戲微電影係唔同嘅感覺咯。因為喺舞台劇度你放大好多倍，同唱歌一樣，人哋先會感受到你嘅 energy。所以我覺得呢一啲舞台劇同埋微電影都可以令到我喺唱歌方面係有幫助嘅，喺感情方面。嗱，2026年就啱啱開始啦，咁啊，我想問下 Alex 今年嘅大計，相信大家都知道啦，講咗有黑膠碟即將推出啦，咁亦有新膠碟嚟新嘅歌曲嚟緊啦嚇，咁未來日子裏邊仲有啲咩計劃緊㗎？會唔會即係做藝人好多時候
即係好多範數噶嘛，要拍劇啦，要拍電影啦，拍廣告啦，咁會唔會喺其他嘅渠道裏邊見到你咧？其他渠道我都拍戲，我都想試下嘅，因為慢慢，我覺得雖然我唔係好多戲劇嘅嘢啦，但係我覺得我慢慢揾到當中嘅樂趣啊，同埋我都會想可能會上下拍戲嘅堂啦，去進修下啦，同埋係咯，今年都係可能音樂為主多啲，係咯，同埋除咗隻碟，我哋都 plan 緊有一個展啊，係放嗰隻碟嘅展啊，所以我諗下，可能我用啲我平時大學學識嘅 arts 嘅嘢，點樣加入去 show 俾大家睇我隻碟同埋我嘅 concept 咯。會唔會都可能喺啲即係社交平台上面，譬如可能有啲嘅直播啊，又或者拍一啲片啊，擺喺短片頻道裏面，即係俾樂迷有即係多啲唔同嘅機會見到你咧？其實我哋呢排都已經拍咗啲準備 po 出嚟俾大家睇㗎啦。咁啊，非常之好啊！可以即係更加多唔同嘅方向都可以見到即係 Alex 嘅活動啊咁樣。最後想問下 Alex 嗱，咁你都即係出咗道都有幾年嘅時間啦，你回顧翻之前出道到而家今時今日，你自己覺得嘅改變喺邊度，或者你進步咗喺邊度咧？我覺得我嘅改變係輕鬆咗好多，尤其是做訪問講嘢，因為我發覺我之前係好點講咧，好驚講錯嘢，因為咧我啱啱出道嘅時候咧，我仲未做訪問嘅時候咧，我嘅公司的我去 office 度傾偈先嘅，佢話如果佢哋問你啲咁嘅問題，你會點答啊？跟住我即刻停咗喺度，我唔識答啊！跟住佢話：如果你唔識答，我哋俾咗個訪問你，可能冇到第二次咯。所以呢一句話係喺我心中係 hold 咗好耐，所以我可能前嗰幾年我係完全唔夠膽亂咁講嘢啦。但係慢慢我覺得，咦唔係喎，你如果好緊張、好謹慎嘅時候咧，你係做唔到自己喎。所以慢慢學識放鬆咗，係點樣表達我自己咯。因為我開頭嘅時候咧，我係唔識講嘢到咧，係我要寫低啲問題喺個紙仔度，跟住咁樣整亂佢，抽條問題自己喺個廳度自己答咯，喺度咦吟。跟住我媽成日行過，以為我發生咩事，勁搞笑咯。所以慢慢練咗落嚟，我覺得係學識點樣 relax 係好重要咯。每個人心目中咧都有偶像嘅，咁希望喺舞台上面同自己偶像咧合作下啦。咁我覺得喺而家喺音樂舞台上面咧都好多唔同類型嘅 collaboration 噶嘛。咁假如有機會嘅話，你會唔會同其他歌手合唱啊？或者未來日子裏邊，你會唔會同其他嘅歌手有啲合唱嘅作品出嚟咧？我最中意歌手係 Justin Timberlake， 同埋係我最中意嘅歌手，同埋係方大同，同埋我想講我好榮幸地咧，我第一首歌《俗世情歌》咧係喺方大同嘅 studio 度錄㗎，因為佢哋音樂班底係方大同嘅音樂班底，所以我覺得我好榮幸。有一首歌係方大同 studio 錄過音。咁如果有機會俾你選擇今時今日嘅話咧，你會唔會唱一首合唱歌，或者你想同邊個合作喺舞台上面唱下歌咧？我會想同林憶蓮 Sandy 啊 ，Sandy 係啊，因為我係好細個睇過一次 live 之後，哇！好似係 CD 播出嚟咁咯 ，even 係跳舞歌咯，好正啊！所以從此有睇過佢一次演唱會就愛上咗佢咯。希望未來日子裏邊，你個夢想能夠係成真啊，能夠舞台上邊能夠同佢一齊合作啦，或者一啲大型嘅晚會啊，一啲籌款節目裏邊咧，能夠咧同佢一齊同台演出啦。anyway， 咁我又想問下，最後問下 Alex， 你 LA 讀書噶嘛？咁嗰時有冇過嚟 New York 玩過？有冇嚟過 New York 啊？我嚟過一次，係喺 New Year Eve 嗰段期間，我好記得，我係 Broadway 睇咗一次 show， 好貴啊張飛，佢係唯一一個位咋，跟住因為我個 friend 佢唔睇得我一個去睇，我唯一買咗一張飛288蚊，超貴啊！但係我都去睇咗，但係好好睇啊真係。幾年前嘅事，或者係近期嘅事啊？唔係近期啊，係13年定14、13年呢段期間啦。
咁如果14、13年期間200幾蚊咧，而且確貴嘅。咁到今時今日係仲貴㗎啦，仲會貴啊！咁啊，Alex 嚟到我哋節目裏面第一次見面嘅話咧，一定要玩一個好簡單嘅遊戲，叫做2揀1嘅。好 ，I'm ready。OK， 我想問下Alex， 你覺得自己咧，嗱呢條唔係問題嚟㗎，你覺得自己優柔寡斷定係當機立斷先？優柔寡斷。優柔寡斷啊！係。我哋從遊戲裏面睇下你究竟係優柔寡斷定當機立斷啦。好，子樂你先。好。如果要你即係可以開到一個音樂會，但係咧一個咧就係規模唔係好大嘅啫，咁啊但係咧你可以同啲樂迷好近距離去接觸嘅，去交流嘅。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可以開個好大型嘅音樂會，你當係紅館或者啟德4面台嘅，好多人嚟睇嘅，但係可能會限住你淨係表演嘅啫。樂迷就係聽到你唱歌嘅，但係好開心嘅，都氣氛都好好嘅。你會想嚟邊一種類型嘅音樂會咧？我係想會係細啲，可以交流，可以見到 fans 嘅呢一啲，呢啲演唱會、音樂會，因為我好中意睇到大家嘅表情啦，同埋你唱一首歌，可能大家俾你嘅表情係點樣咧？我覺得好得意啊！但係調翻轉有啲歌手會覺得即係都想去試一啲大嘅舞台度，即係做演唱會，你會唔會都有個咁樣嘅想法咧？我會想啊，但係我覺得我係慢慢開始做起先咯。我覺得我唔想突然間跳咗過去，突然間去咁大嘅舞台咧。我覺得我自己未 ready，即係我想自己可能做好啲自己嘅，即係籌備好啲，有多啲舞台經驗先做啲咁大嘅 show。好啦，跟住嚟到咗我呢個問題啦。假如 Alex 你留落一個荒島，只有2樣嘢俾你揀嘅啫。第一樣嘢咧，你見就係有一個冇電嘅電話。或者有一罐咧，就係罐頭啊，唔係意思，有一個咧一包嗰啲嘅即食麵喺度，一個冇電嘅電話，同埋一包咧係即食麵喺度，你會揀咩咧？冇電個電話有咩用啊？諗下先，可唔可以太陽能叉電㗎？哎呀，我唔知喎。定係一包即食麵咧？好難揀，好難揀，好難揀。我係天秤座添啊！但係如果真係要咧，俾你覺得隨手，你會攞邊樣？我會攞電話隨手。我未知道佢冇電嘅話，你未知冇電係嘛？所以你攞電話，諗住可以求救係嘛？因為食物咧，你可以釣魚啦，你可以可能樹上有嘢食啦。因為你如果即食麵，你仲要，因為我唔識整火喎，好似即係唔識點樣整啲木頭咧咁樣嗰啲啦，木水火嗰啲。要求生嘅時候，乜嘢都要識噶啦嘛，係嘛？就係有方法嘅。我會攞電話先，我會攞電話可以求救。攞電話先，係咯。有2個嘅挑戰俾你揀，或者有2個一定要你做嘅嘢，你能夠接受到邊個多啲咧？一個係3日唔瞓覺，一個係3日唔食嘢，就係飲水。3日唔食嘢，飲水。瞓覺對你嚟講比較重要啲。因為我成日好中意夜晚諗嘢，即係好多歌咧，我都係夜晚無啦啦彈個 idea 出嚟，跟住 send 俾我嘅監製或者 send 俾我嘅填詞人。係，我覺得真係好係咯。即係但係對於食嘢方面就冇乜太大嘅即係要求嘅，或者唔係啲好中意去揾嘢食、揾好嘢食嗰啲嘅人士嚟嘅。我係好中意食嘢嘅，但係咧我好容易肥喺塊面度啊，所以我要食少啲，同埋好似水腫啊。所以我有時可能拍 MV 之前咧，我係會唔食晚飯咯，我會齋飲水咯，又或者5點前食晒啲嘢佢咯。會唔會飲水都肥嗰啲嘅人嚟㗎？係咯。我呢個我就唔清楚，但係我真係好容易水腫。OK。好啦，到我問你咯喎，假如有機會俾你 Marvel 嘅電影 Superhero 啦嚇，你選擇想做阿 Thor 啊，定係選擇做 Captain America 咧？哇！ Captain America 點解？因為好鬼大隻。Thor 唔大隻咩？大隻喎，但係佢好似高啲喎。Captain America 係咯，同埋佢嗰個嘢好型喎。盾牌個盾牌係咯，盾牌好型喎。但係 Thor 有個 hammer 嘅喎。女神錘。我都係中意 Captain America。去旅行嘅話，你會去揀一個係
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啊，定還是會選擇想去一啲冰天雪地啲嘅地方去玩呢？我想問係咩情況下，即係放假定係度假，度假嚟嘅，去旅行去嗯玩嘅，陽光陽光與海灘多啲啊！ LA？你好翻 LA 又翻 LA 啊！其實本身即係對於即係都係喜歡啲即係叫可能天氣熱啲一啲，有啲朋友會中意啲係夏天啊，有啲朋友中意冬天，你會係咪即係相對會中意啲夏天啲嘅天氣？我係中意夏天啲啊！我覺得因為我係可能中學我就去咗美國讀書啦，去 LA 讀書啦，所以我好中意呢啲咁嘅陽光與海灘啊，即係可能好少落雨啊呢啲咁嘅地方，同埋冇咁潮濕。係咁香港就比較上完全相反嘅啦。好潮濕，所以我有段時間我翻嚟嘅時候咧，我係瞓得唔好咯。要再適應過咯，係啦。咁啊，今次呢個小小嘅遊戲二揀一咧，俾我哋斷定咗咧，Alex 一個係悠遊得嚟，又係獨立得嚟，又少少悠遊嘅朋友啦。咁所以咧唔緊要嘅，遊戲啫嘛，係嘛？不過我覺得佢係一個好謹慎嘅朋友啦，因為點解咧？佢每一個問題咧都會問翻我哋多啲嘅即係內容咧，等佢自己俾一個好嘅答案我哋個。因為其他嘅 artist 就即刻答我哋噶啦，佢就話：咦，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點解啊？咁覺得佢諗好多嘢嚇，即係好多思想嘅人士嚟嘅，係咪啊？係啊，同埋天秤座真係可以諗好多嘢啊！同埋我喺天秤座好難揀嘢啊，尤其是去出街食飯咧，好難揀啊！所以我永遠我都唔中意點餸㗎，都係佢哋搞掂。我話你哋搞掂咯，我俾你哋搞。有人幫你搞掂係好事嚟㗎。我咩都食㗎，你哋揀得 OK 㗎啦。好啦，嗱，今日好高興咧，Alex嚟到我哋空氣中咧，俾 New York 嘅朋友更加了解佢啦。呢位嘅朋友，呢位嘅歌手咧嚇，咁亦都喺未來日子入邊咧有好多歌曲係推出嚟啦，亦都希望能夠咧喺我哋嘅樂壇裏邊咧係發熱發亮啊嚇。咁我哋係1480咧嚇，亦都希望能夠有更多嘅消息啦，關乎於鄺星宇 Alex 嘅。咁記住唔好唔記得我哋咯。有啲咩想同 New York 嘅朋友講啊？記得聽我啲歌啊！一定會。好啦，多謝你，下次再見啦喎。Thank you。